我哋又出走啦，而家係9:3啊，上晝。我睇啲啊，深圳灣啱啱出咗個口岸，咁去邊啊，老爺？今日散水，去三水，佛山嘅三水。咁我哋跟美味假期2天，團費都幾平㗎，係219啊，219玩2日。都唔 cheap 嘅你。係啊，住1晚酒店，呢啲房比較唔好話 cheap，收緊啲，都話收緊啲。咁我哋要節省少少。咁我哋要經濟實惠啲啊，係嘛？好，我哋期待下啦。我哋喺4號集合點啊！呢個尖頂嘅係華潤總部啊，又名春筍啊！呢個建築物咧，我都好中意嘅。上晝9:9，人齊出發。嗱，嗰樣寫1人送1嚿水啊，係美味假期嘅。睇翻呢2日咧，就有我帶領大家起翻呢下我哋佛山三水2天遊啦。咁咧我咧就姓潮嘅，12生肖個潮啊。到達三水市，三水市都有個萬達廣場，東莞都有一個。我哋呢度咧就到我哋食飯嘅地方啦嚇，叫皇上酒樓啊。我哋由東莞搭咗1個幾鐘頭嚟到三水，而家食午餐先。聞説話三水又係美食之鄉嚟嘅，咁啊睇佢哋啲即係廚藝又點樣樣咧？好啊，期待下先。檸檬果啊！新鮮菠蘿。老爺話個肉餅有啲公價喎，係嘛？係。啊，睇下佢係咁食，有咩公價？可唔可以講2句啊？你問你隔離個靚女啊？隔離有2位，隔離有2位唔好上鏡喎。唔係講你啊？唔係講我係嘛？我嚟講我添。三水迎輝門，佢講有個塔，外邊7層，裏邊13層，做咩要呃人啫嚇？呢個係三水國家森林公園啊！天氣咧幾涼喎，幾好，唔錯。哇！呢有個牌坊，行上去都幾係嘢喎。啲團友幾好腳骨力，好，我就行上去先嗱，我而家係行緊上去㗎。
展覽館度出翻嚟咧，就居高臨下望翻落下邊。頭先我就喺呢度行上嚟啦。維也納國際酒店，呢個係我哋旅遊巴，我哋有50人啊，今團。下午2點9個字嚟到住宿酒店三水嘅維也納國際酒店。酒店嘅大堂好有歐洲色彩，哇！嗰啲壁畫，嗱呢個真係壁畫啦。707。咦？阿陳生，又係你啊？喂，你咁黑嘅你個面？嚇，我好黑咩？早黑人啊！阿陳生，你入嚟做咩？陳生，阿陳生，我好驚啊！陳生，一入嚟咧，我哋一入嚟啊，入嚟得房㗎。唔係點啊？梗係係嘛？嗱，2張單人床咧，都幾闊㗎。係。係啦，咁呢度咧有盞燈啦，呢間房入到嚟咧都好舒服。燈光就我又一句啦，又好柔和嘅，好柔和，同埋個冷氣啊都好夠凍喎。咁咧就電話喺度，有2個 USB 掣啦，使唔使行埋睇啊？床頭櫃。你睇下個廁所先啊，陳生，個廁所都幾簡潔下㗎。廁所好睇咩？係啊。做乜係要人睇廁所啫？好乾淨下㗎。又望下個廁所啦，又睇下點款啦。一塊大鏡，洗手盤，掛住啲毛巾。呢個係淋浴間嚟嘅。咁有個馬桶，呢度有個衣櫃，有個呢啲衣架咁得意嘅，向晒出嚟嘅，咪因為呢啲係地方唔夠位啊，所以咁樣懟出嚟。係咯。咁然後一個扣喺度。咁樣掛。係啦。呢度有個衣櫃。Another 衣櫃。嗱，佢就有個呢啲可以掃下個衫嘅，有埋個鞋抽喎。呢個我幾欣賞，都幾貼心，但係就冇浴袍嗰啲啊，冇浴袍嘅。好啦，嚟到茶水間，呢個壺都幾大，我哋又唔會用啦，我哋用我哋私家壺咁，有啲茶包啦，2個綠茶，2個紅茶。有冇咖啡啊？冇咖啡。冇咖啡點過日子啊？好咯，你話我點過日子啊？阿陳生，你想飲咖啡？係啊。我請你落去飲杯咖啡好冇啊？俾下面啊，陳生。做咩要俾面你啫？電視機咧就比較，咁細個電視機啊，我哋鄉下嗰啲都大過啲，我個仔啊買俾我電視機啊，係。大過呢個啦。有冇咁高解像度啊？呢個好高解像度咩？呢個都睇得下咁啦。我鬼知佢幾多度解像度咩？有辦公啊？陳生，你嚟見工啊？上次我已經唔請你㗎啦喎。我唔需要人請，
我不請自來。已經埋咗咩？係啊，熟啊？睇你有冇暗瘡啊嘛。本身呢間房都舒服嘅，入到嚟落地玻璃窗，我就加佢分嘅。呢度係7樓，咁望到遠景咧，呢就 OK 啦。酒店附近都有商場嘅，就有按摩嘅。而家下晝3點半，咁我同朋友咧就落嚟行下商場。阿老爺咧又係喺房休息。酒店行出嚟轉左咧就係有萬達廣場啦，對面就係萬達廣場啦。咁我哋要過馬路嘅。廣場門口見到有間披薩盒，喺商場裏邊都有啲車仔喎。咁我哋諗住入去呢間 Yesterday's Tomorrow Tea 入去坐下飲下嘢。咁佢對面咧就係有啲 cake 賣嘅，都係佢哋公司嘅。呢邊有啲麵包。我同朋友咧就入嚟呢間坐下傾下偈。呢個麵包咧叫做菠菜肉骨頭，成分咧係有菠菜、肉鬆同埋粟米粒。哇！呢杯滋滋芒芒，睇嚟唔錯喎，又夠高深。等我試下先。呢個就係滋滋芒芒啦。芝士夠厚，好好味，夠濃。咁呢有啲芒果味，就唔係太甜，唔錯呢個幾好。呢個麵包分開3節，同我啲朋友 share， 中間好似有啲肉鬆咁喎，好似唔錯喎。呢個包咧係唔錯嘅，中間嗰啲肉鬆咧幾惹味。都好鬆軟。但係如果佢可以有微波爐叮翻熱咧，就仲好。咁啊加埋杯奶蓋一淋，呢啲就享受啦。靚女1號咧就飲咗呢個金鳳茶。請問你有咩感覺咧？我覺得芝士係濃嘅，同埋啲茶好清。我覺得好飲好夾。靚女2號咧，你又有乜嘢評價？我咧好怕甜㗎，但係咧我覺得咧好清啊，佢嗰種甜係好清甜，同埋個味好夾，一個甜一個鹹。好啊，好推介，好似唔錯喎。呢度有間嘉榮超市，我哋上去睇下先。咁啊行下超市啦，睇下得買啊！海底撈嘅酸菜魚係咪？想試下 ，OK。呢度好多海底撈嘅湯底嚟㗎，呢啲係咪湯底嚟嘅？調味料嗱，呢個就係火鍋湯底啦。呢間超市咧都好大喎，都行得好開心喎，好闊落喎。我哋上咗嚟3樓咧，有衫賣喎，幾多嘢買？6點鐘啦，我哋食飯啦。今日食鷓鴣飯啦。鷓鴣飯啊，三水呢邊咧就好興，據講話係好流行㗎。係啊。係好中意嘅補身啊喎。好啦，我補下先啦。都係嘥嘅啫。就係呢間信天遊餐廳啊！
哇，都好大間啊！一路伸延到去嗰度。哇，雞湯啊！鷓鴣啊！哦，鷓鴣湯，我知食咗啊！鷓鴣湯，哇，好足料喎！7點半萬達廣場。係啊，啱啱食完飯，咁我哋嚟萬達廣場行下，同埋啲團友喎。頭先我哋食飯咧，咁啊有個觀眾認得老爺係嘛？老爺你講一講。有位網友咁我啊行出門口，佢就捉住我，咁啊哇好開心啦！大家都係咪？佢啊一齊影下相咯。阿胡生好嘢啊，好眼力，我咁難認你都認到，好嘢好嘢。係啊，收尾阿胡生就請入嚟餐廳同我一齊影，即係我哋3個一齊影。係啦，我哋一陣會擺咗相喺度啊。多謝你啊，胡生。夜晚嘅萬達廣場，好多年輕人咧喺度玩啦。今日星期日嚟嘅，咁我哋跟住行萬達廣場出邊嗰個廣場，裏邊咧就今日晏晝行過啦。係啊，睇下老爺，很帥係嘛？阿老爺很帥。夜晚喺度散步咧，好寫意啊！嗱，見到三水萬達啦，我哋係嚟咗三水㗎。有人跳廣場舞喎。三水萬達廣場，呢啲叫廣場大媽舞。你見到個大媽喺度跳啦。行到嚟廣場呢度咧，見到一欄嗰啲燈，心形嘅好靚喎。